你有冇試過夾咗幾十甚至幾百蚊，點知一啲進展都冇？你有冇試過夾咗好耐，好似好想出咁樣，但係最後都係出唔到？本影片純屬個人意見，提及到嘅機台未必一定出唔到，出唔到可能只係因為我哋廢。Hi，大家好，咁多謝大家，我哋出咗第一條片之後呢，我哋依家有100個訂閱啦。好，咁今次我哋第二集呢，就係再詳盡啲講埋另一樣嘢，就係揀台。係啦，技巧好緊要，揀台都好重要嘅。第一條片咧，我哋理論篇嗰度咧就搞咗個抽獎，但係公佈咗結果7日之後咧，嗰2個得獎者都仲未聯絡我哋啊，咁所以咧而家俾多次機會嗰2個得獎者，因為我哋本身可能冇講清楚到底喺邊度公佈個結果。你可以喺我哋嗰個 channel 咧，撳社群嗰度見到我哋嗰個 post 嘅，咁就已經寫明咗係邊2位得獎，同埋佢哋個 comment 係寫咗啲咩噶啦。2位得獎者咧就喺呢條片公佈嘅7日之內，盡快喺 IG 度揾我哋。如果今次都冇揾嘅話咧，咁嗰個獎品咧就會留到去下一條片嗰度再送俾大家。好，咁咧依家我哋開始講我哋今條片想講啲乜嘢啦。第一要睇嗰個台嘅裡面嘅貨啦，貨量滿唔滿啦？呢個好似第一條片我哋都有講到嘅，係啦。因為如果貨越滿咧，咁你嗰個就容易做到補位，補位就容易啲可以碌到出嚟啦嗰件貨，或者就唔會掉翻拋翻入去後邊啦。其實台主咧佢租機咁樣擺啲公仔入去俾你夾咧，都係想賺你錢嘅啫。咁所以咧佢哋有合理嘅房預都係正常嘅。咁同埋香港仲要咁貴租咧，所以佢哋嚟越多唔同款式嘅房預咯。先講下咩叫唔合理嘅房預先。首先就係而家好多都有縮洞啊，即係本身個窿係咁大嘅，因為可能佢縮到得翻一個好細嘅正方形啊，又或者三角形咁樣。縮洞咧縮到你有疑問咧，到底出唔出到嘅嗰件貨，咁就一定唔好玩啦。有啲咧見過直頭係嗰盒 figure 嗰個 size 咧，就嗰個窿咧就直接係嗰個 size 咯，即係你要100% 差唔多 fit 晒你先跌到落去。嗰啲就水色係咁樣，基本上嗰啲你就冇可能。係啦，我做唔到咯。係啦，係唔係話冇可能嘅？係啦，但係我哋唔得。行埋去嗰個機台之前咧，就最好貼住個玻璃望一望，挨落個玻璃度望一望近自己嗰個位，因為好多時咧佢哋會有個暗邊喺前面嘅，咁睇清楚佢啲防禦先玩啊。好多時有啲透明嘅擋板啊，可能反光你又會睇唔清楚嘅。特別係嗰啲三角台咧，嗰啲就特別多嘅，即係個窿係三角形嗰啲啊。通常咧前面一條啦，跟住橫一條直一條。咁就咧而家開始講有啲咩係我哋覺得係合理嘅防禦。多防禦嘅台咧個難度就自然越高嘅。最簡單就一定係擋板啦，擋板都有一樣嘢要睇嘅，就係我哋有一樣嘢叫天地差。天地差咧就真係嗰樣公仔夾起之後，究竟離個台底有幾遠咧？過唔過到嗰個擋板咧？如果你嗰個公仔夾起咗，夾到最頂啦，嗰個公仔根本唔係100% 可以過到個擋板嘅，係咯，我諗就好難會出得到咯，即係變相唔係夾到佢出嚟，係拖佢出嚟。係啦，你要拖完之後上擋板，你仲要反到佢出嚟，嗰下就好難。咁亦都有啲係冇擋板嘅機台啦。咁如果冇咗擋板嘅時候，自然會有另一種防禦啦。唔通佢送俾你咩？咁所以咧就睇下會唔會有啲係絕嘅嘢、防滑嘅嘢。咁例如咧，洞口附近有冇牛皮膠紙啊？跟住有時我都會見到有啲磨砂紙，甚至會有一啲係防滑墊嘅。咁如果加咗嗰啲咧，表示嗰個摩擦力咧係大咗，咁你嗰個譬如嗰個 figure 或者嗰個公仔咧就冇咁容易碌出嚟或者跣出嚟，咁就難度就會提升咗噶啦。係啦，同埋就有一個好常見嘅喺香港就係鐵枝，好似隻魔爪咁樣伸出嚟個洞口度嘅。咁嗰個咧，你要睇下鐵枝同鐵枝中間嗰個空隙咧，夠唔夠出到嗰盒公仔？如果出到個公仔咧，就表示會容易啲可以喺條罅度碌出嚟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要喺完全過到個鐵枝，你先可以出到嚟嘅，就比較難好多。同埋有鐵枝嘅話，你要睇埋佢一開始嗰個爪嗰個位啊，即係個天車，睇嗰個天車嗰個中央嗰度。
對個中央佢係喺個窿上面啦，定係到底都仲係喺個鐵枝上面？咁如果佢喺個窿上面，個難度咧就會低啲，但係如果佢喺啲鐵枝嘅上面嘅話咧，難度就會較高啦。同埋睇下嗰件貨啦，我見過好多機咧，就將嗰啲貨咧會包個膠袋或者包個密實袋嗰啲，嗰啲咧又係增加咗難度嘅，因為你嗰個摩擦力個爪又爪到啦。係啦，同埋咧佢啲嗰啲密實袋成日啜住喺啲玻璃邊度啊，變相你會好難出到。即係總之包咗膠袋嗰啲咧，基本上你一夾到咧，佢就唔會甩咁滯噶啦。同埋咧嗰啲膠袋有時當嗰件貨去到洞口嘅時候咧，嗰啲膠袋咧會令到嗰盒公仔試唔到落去嘅，咁亦都係會增加咗難度。不過膠袋可能會卡洞，係啦，或者一個膠袋都可能會大過個窿。都係，因為佢唔係黐死噶嘛，佢係會改變形狀噶嘛個膠袋。另一樣嘢就係啱啱我哋提過縮洞啦，其實縮洞咧佢都未必話係玩唔到嘅，即係佢可能真係有啲台主咧，可能係減少啲咁多俾你出貨嘅洞口位，但係咧好多時都係見到係三角形嘅。咁但係三角形咧，嗰啲就一定要特定嘅角度先可以出嘅，咁就真係好難。就算你件貨去咗三個窿嗰個窿上面之後咧，唔啱角度，你又要係咁吸起佢隻角，又要係咁不斷咁樣試，咁就會用好多嘅錢，真係非常之咁難。總之，同埋有可能你又夾起咗又夾翻入去。我見過有啲咧係要基本上要45度再加垂直先會出得到嘅。係，我哋強烈唔建議新手去試三個洞。係啦，高手我見到係出到嘅。係我哋唔得，即係我哋廢嘅。同埋咧有兩個防禦係常見喺迷你機度嘅。因為細公仔好多時有啲吊牌嗰啲咧，咁佢咧就喺洞口度咧整咗啲好似牙齒咁樣鋸齒邊，鋸齒邊係啊，鋸齒邊咁嘅嘢。咁嗰啲咧聽人講咧係會比較容易啲卡牌嘅，因為嗰塊牌同埋嗰條繩中間掕住咧，你基本上一定係會跌咗喺嗰個鋸齒，即係嗰個山窿嗰位度。係啊，即係除非你係拋物線。連埋個牌一齊拋物線咁樣落個窿咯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淨係掹隻公仔出嚟咧，咁你個牌仲喺呢邊噶嘛？咁佢拖嘅話，呢個沉落去，呢個牌咪會水平咁樣移過去卡住咗嗰個鋸齒邊咯。咁所以你又要再去解卡牌咯。咁但係唔係話出唔到，只不過係講緊難度高咗啫。同埋咧另一個防禦咧喺迷你機常見咧就係嗰個線形咁樣拱起嘅。拱起漲翻出去嗰個洞口度嘅，嗰個咧又係有難度嘅，因為咧你夾起嗰嚿嘢之後咧，佢又會沿住翻嗰個斜坡咧，又碌翻去後面，即係好似其實夾完跟住又碌翻落去，夾完又碌翻落去，變相你就一定要有補位先玩得到嘅。咁就以上係大部分香港台式機嘅防禦啦，咁我哋就都有幾樣注意事項想同大家講啦。第一樣咧就係唔好因為嗰個機台入面物品個價值好高，而你係咁瘋狂咁樣入錢去試啊！因為個物品價值越高咧，嗰個難度自然就會越高嘅。咁當然佢因為台主個成本高，咁佢所以想你花更多嘅錢先至可以出到啦。咁你諗下你點會咁輕易可能幾十蚊就會夾到一個可能幾嚿水嘅貨嚟？第二就係你有時咧可能少少地出到個公仔，但係你見到可能上面哇有夾餸喎，夾2夾3會有其他嘢喎，咁你嘅時候咧，呢個時候咧你就唔好太有自信住，因為有機會你一開始夾到，但係之後因為個裡面嘅空間越嚟越多係吉咗嘅話咧，你變相就好難出到第2盒、第3盒嘅。嗱，你呢啲風險就自己衡量下啦。第三樣就係咧，千祈唔好冇 set 上限俾自己係咁夾，因為每一次咧，如果你冇 set 上限咧，可能你夾完500蚊都夾唔出嘅時候咧，跟住你就去撳錢，又夾500蚊又夾唔出，又去撳錢嘅話咧，越嚟越多噶啦。咁所以我哋每次基本上咧，可能係 set 400蚊嘅啫，唔好為咗一啖氣而夾咯，即係夾唔出咪算咯。真係再追落去都冇意思嘅。最後多謝各位觀眾睇咗我哋呢條片，咁我哋今條片咧都會抽獎嘅，咁啊今次抽一個幸運兒出嚟啊！咁就係抽呢個 Spy Family Anya 同埋 Bondo 嘅 figure， 咁因為係夾出物嚟嘅，咁所以個盒有少少損就唔好介意啊。咁點抽啊？
like 我哋條片，share 我哋條片，訂閱我哋個 channel 同埋 comment，恭喜100訂閱！我要抽獎同埋留低多一句你想同我哋講嘅嘢啦。好多謝大家，上集抽中咗獎，抽中咗獎嘅記得揾我哋啊！好啦，拜拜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會抽一個幸運兒出嚟。等陣先。